喺度恭祝阿達研究所35週年生日快樂啦！咁35週年，我諗喺中大嘅老師都好少話去到呢個年數啦。我都喺中大服務咗30年，不過都係後生過阿大所啊。咁今日講呢個題目啦嚇，咁就香港消費嘅新模式。咁睇落咧就好似好簡單嘅題目，但係對我哋學者，尤其是經濟學者咧，呢個係一個好複雜嘅題目啊。因為首先你要講下咩叫新啦嚇，新就一定有啲轉變啦。咁轉變嘅背後係咩咧？我哋揾到個解釋出嚟啊，同埋揾到個會唔會對香港啲咩問題，然後揾啲答案。咁我哋通常咧經濟學家就好少用，即係你嗰個愛好變咗去解釋任何嘢嘅，因為如果唔係就乜都可以咁樣講噶啦嘛嚇。咁譬如有一個好簡單嘅現象，而家大家都見到多人食兩餸飯。咁如果同呢個睇，點解多人食兩餸飯咧？係咪因為我哋收入少咗咧嚇？平嘢嚟噶嘛。咁但係睇個數據又唔係喎，我哋嘅 GDP 有增長嘅喎，我哋收入有增長嘅喎。咁係咪因為兩餸飯平咗咧？又唔係喎，都唔平嗰兩餸飯。咁如果係咁，點解會多人食兩餸飯咧？如果你唔可以用經濟嘅原因去解釋啊？咁所以睇一睇而家香港咧背後究竟有啲乜嘢即係變咗啦嚇。咁大家知唔知咧？香港人嘅消費啊，你哋一個月嘅即係衣食住行加埋一個月大概使幾多錢咧？同學仔就唔好用你學生宿舍嗰個價錢嚟計話，用市價嚟計。假設你喺香港要生存一個月，租屋住、食飯、衣食住行啦，加埋醫療，計埋你旅遊、通訊，大概幾多錢啊？2萬幾啊，要真係有2萬幾啊，唔係講笑啊！租屋，因為你唔係講住公屋啊嘛，你如果講一般私樓咧，一個人就算租間單人房啊，都可能都8000啊，或者咁6000幾啦，平均6000幾。飲食都4000幾，服飾鞋襪，香港都幾想使錢買服飾鞋襪喎。咁當然呢個係我哋嘅總消費，總消費有啲係旅客嘅，所以就可能啲服飾有啲係旅客買咗啦，即係我就唔即係我一個月都冇使4000幾買衫嘅。咁即係車費啦、家庭開支咁大概係2萬幾到啦，即係2萬幾啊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大概係呢個模式啦。咁如果有 aggregate 都睇個大數咧，嗱咁呢個就係總體嘅，即係政府統計。咁大概呢個係一個季，每一季咁每一季就幾多咧？呢個總數全香港嘅就啱啱嗰季就應該係 million 嚇，即係5000幾億，5000幾一季。咁你如果你除開去咧，除開去一個月即係或者除開7萬人先啦，如果你除開700萬人，即係每一季咧，再除翻一個月咧，都係大概2萬幾到，即係呢個總數係對得上我哋頭先嗰個 by survey 嗰個出嚟。咁而家我哋消費係咪少咗咧？係咪因為我哋而家窮咗咧？咁你睇到整體嘅 trend 咧，過去10年其實都係升緊嘅喎，只不過可能喺 COVID 嗰陣時就使少啲啦，主要就係使少咗咩咧？可能你使少咗喺旅遊啊或者買衫啊咁少咗啦。咁但係而家都係升翻，咁有啲周期性嘅波動，每一季係唔同嘅波動嘅。嗱，如果你係外出實體買嘢就比較 smooth， 但係大家知唔知咧？如果係網上購物，邊個月份係特別多咧？11月係啦，11月啊，11月因為即係佢有啲做啲譬如雙十節，咁會造成一個波動嘅，咁我等到少少買啦，咁見到個波動喺度嘅。咁但係而家我哋都係周期性，又唔係話特別低嚇，咁比以前都多咗，比2016啊、17、14嗰陣時多咗嘅，即係使費係多咗嘅，即係唔係我哋話我哋消費降級啊，唔係我哋使少咗。咁如果單季對單季咁，我哋少咗啦。但係季對季咧就冇乜意思嘅，即係有啲季節性嘅嘢。咁大概5000幾億到啦，5000幾億。嗱，咁你睇一睇啦。如果睇 retail 嗰部分，即係唔係即係將 retail 零售嗰部抽出嚟，唔係淨係食即係住啊嗰啲抽出嚟，係咁。但係呢一部分係好明顯就少咗，even少過10年前喎。我哋整體嘅消費多過10年前，但係零售呢一部分咧就少過10年前。咁2020、2021、2022咧，其實係因為你 Covid 少咗啦，2023就反彈咗。咁但係2024都少過2023喎，即係我哋係少咗人喺香港係買嘢㗎。咁呢個就係第一個變化，就係香港啲人點解即係佢本身買可能冇少到，只不過可能唔係香港買咁解嘅啫。咁retail 而家已經係差唔多成年幾2年嘅負增長㗎啦嚇。零啊，即係你對年係少咗，即係你人多咗啦，工資加咗啦，但係點解使少咗咧嚇？
咁我哋睇一睇究竟呢個係咩問題，即係我睇下原因，究竟呢個係科技問題啊、結構性啊，定係周期性定係乜嘢咧？嗱，點解我哋會有 retail 呢個字咧？點解零售啊？因為我哋零售資訊就係批發，批發資訊就係生產商啊嘛。點解唔係我哋以前點解唔可以由直接生產商直接賣俾消費者咧？因為科技即係未做到啦，同埋冇咁嘅規模，咁所以都係用生產商就賣俾批發商，批發商就賣俾零售商，就唔係批發商賣俾消費者嘅，因為零售商就賣俾附近左右嗰啲人啦。咁但係而家因為我哋有科技喺度咧，咁其實係咪仲需要有批發或者零售呢個層面咧？可能係完全唔需要喎。即係如果你係得嘅話，你咪直情上網，直同生產者買咯。咁咧中間呢個過程有一好大部分咧，其實就唔需要噶啦。咁所以零售店可能係唔需要嘅嚇。咁你睇下香港而家零售店咧，有啲係執咗，有啲係好旺。咁你譬如去尖沙咀咁樣一條街，同一條街啫，咁啊即係同地理位置冇關係啦。點解有啲係執咗，隔離嗰個開餐廳又咁好生意咧？就個模式唔同咯。你得100尺嘅店，咁你賣啲嘢網上一賣啦。啊，你開間1000尺嘅餐廳，咁啊唔係咁容易喺網上取代噶嘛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科技嘅問題，即係以後咧可能就冇以為連零售呢個字都冇埋噶啦。啊，根本就唔需要呢樣嘢啊嘛。咁我哋而家咩趨勢？其實主要係3大趨勢啦。嗱，因為頭先講個題目係香港消費新模式啦，新即係有個轉變，即係解釋有乜嘢轉變先嚇。第二咧就係香港，因為有啲轉變咧係全世界都有轉變嘅，譬如你係網上消費就唔係淨係香港噶嘛，但係北上消費又比較淨係香港嘅喎，即係呢個係香港特色喎。咁所以電子消費、電子商務呢個係多咗嘅，但係話多嘅意思，我哋其實都比較落後。即係你話多，我哋有有呢樣，但係我哋其實都唔係話最多嘅，國內或者其他地方可以有好多嘅，因為香港其實電子商務係有咁，但係都唔係話成為主流嘅。原因就係香港太方便啦，落樓就乜都得賣。但喺國內啊，其他地方佢有農村嘅，咁所以我哋做網上購物多咗，所以我哋電子商貿係多咗嘅。你要記住咧，電子商貿 e-commerce 呢樣嘢係同另外兩樣嘢共生嘅，係同電子支付。你冇電子支付咧，就冇可能有電子商貿嘅。所以你先有電子支付，有咗之後就有電子商貿。但係電子商貿亦都唔可以單獨做，即係如果係冇呢個物流啊，你上網買嘢其實就唔係你去商場買嘢啊嘛，你係要送貨啊嘛。所以電子商貿、電子支付同埋現代物流咧係3位共生嘅。咁所以我哋而家變，其實3位一齊變嘅。而家點解你唔出去餐廳食飯咧？就因為你送貨方便咗啊嘛。咁所以網上就形成呢3樣嘢。咁另外就跨境購物啦。咁跨境購物你又要解釋點解北上消費啦？咁我哋亦都係用嗰兩樣嘢啦，即係我哋香港人有錢咗，但係以前都係一路增加嘅。你點解突然間呢1年多咗咧？咁係咪平咗咧？翻上北上係咪成本多咗咧？成本低咗咧？呢個有部分係，呢個都多得政府嘅2蚊政策。即係以前有冇2蚊啫？點解突然間呢2年多咗？因為真係方便咗好多啊！而家見到好多人就或者係長者啦，60歲以上啦，咁佢就2蚊乘車就可以去到香園圍咁樣啊！而且過咗境又唔收錢喎，佢仲平喎，0喎，喺國內深圳。咁所以長者嗰部分係主要因為呢一個形成咗一個習慣啊。咁即係成本低咗，呢部分都用經濟解釋啦。咁但係都未必一定，因為以前夠平啦，以前咪仲平？點解以前唔翻深圳咧？係嘛？咁以前可能未有地鐵啦，亦都未有咁靚嘅商場啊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質嘅一個變化，就唔係純粹一個成本嘅問題啊。跟住咧就另外一個新嘅消費模式興嘅就係可持續消費，即係呢個就比較難用經濟學解釋啦。點解係中意買啲綠色嘢，即係綠色嘅概念咧？佢貴啲嘅喎，點解貴啲就買多啲咧？咁呢個就好難避免就用，即係唔用一個喜好啦。我個 preference 真係變咗啦，即係我價值觀變咗啦嚇，就唔係話因為呢啲綠色嘢係平啲啊。好啦，咁跨境消費就北上購買力呢個比較常態化。咁呢個就頭先講過原因啦嚇，即係跨境嘅成本大幅減少啦。咁大灣區而家政府即係成個國家我哋鼓勵呢樣嘢啦。咁你話係咪我哋應該阻止翻呢樣嘢咧？係一個好深嘅問題，我哋要考慮。即係大灣區融合呢個大趨勢。咁但係大灣區融合嗰度，如果我哋冇任何保護措施咧，其實我哋真係會走晒啲人。咁我哋係咪應該都諗一諗，會唔會有啲保護措施，即係保護翻香港？因為本身咧，你科技興起咧，已經一班人唔去實體店買嘢啦，再加上北上消費，連呢班留喺香港人都走埋。咁如果咁嘅話，香港其實係有個問題嘅，零售店同埋一啲餐廳其實會有問題嘅。咁雖然佢對經濟貢獻又唔係話特別多，但係佢請人係好多。咁所以政府係應該嚴肅地考慮
係咪無底線地即係大灣區融合咧？會唔會有少少保護措施去保護翻呢啲即係香港嗰啲零售商咧？跟住另外就消費模式啦，旅遊啊，以前我哋好多人嚟，而家增加緊嘅，而家不斷增加緊嘅我哋旅客，但係個旅客平均消費少咗好多嘅，明顯我哋個平均消費少咗。咁就原因就係咧，即係以往我哋嚟香港買好多嘢係國內冇啦，或者有可能佢係質量啊各樣，譬如奶粉啊各樣化妝品，但係而家國內乜都有啦嚇，咁所以喺呢一部分即係就少咗旅客，同埋好多人啊嚟香港，佢唔係話嚟香港住嘅，佢係深圳住，跟住即日嚟開香港，咁所以你話要靠旅遊啊帶動而家都難嘅嚇，即係如果純粹係靠佢旅遊消費，咁啊仲有一個就係高檔消費品咧，其實都係少咗嘅，即係珠寶啊，咁呢個就唔單止係稅或者咩問題喎？呢個我覺得係即係奢侈品啊，係呢個世代咧，譬如 Gen Z 咧，佢就比較少用呢樣嘢炫耀喎。咁所以呢個真係一個好嚴重嘅改變啊！即係如果我以後都唔需要戴一啲好名貴嘅手錶嘅去炫耀自己，咁就可能呢啲 luxury 呢啲係會越嚟越少㗎。咁呢個真係一個改變啦，價值觀改變。即係我哋以前就要炫耀啫，但係如果你唔係靠呢樣嘢炫耀，你靠即係睇翻而家睇到佢哋譬如科技嗰啲人去開會，佢唔會着西裝㗎嘛，一定係張高凳，即係牛仔褲咁樣啊！即係呢個就已經睇到改變啦嚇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 expenditure， 咁啊 inbound tourism 即係入嚟嘅，你睇到係少咗，明顯少咗嘅。即使係形成加咗，都比以前少咗嘅。整體係少咗，呢個係總數同埋其實人均都少咗嘅。Overnight visitor 呢個就係住嗰班啦，即使住嗰班咧，呢個就都係少咗㗎。你睇翻我哋人數係多咗嘅，譬如24年對23年，其實我哋旅客係多咗嘅，咁但係個消費都係少咗嘅。咁就即係買少咗嘅，酒店係貴咗嘅，咁即係酒店個 part 唔會少咗，但係買嘢個少咗。嗱，呢個係咩？呢個就係香港人即係揸香港身份證嘅所有啊。咁你見到疫情之後咧，而家就嗱呢個就係淨入淨出啦，所有 port 啊，呢個睇唔到啲咩？睇到譬如旅遊，你覺得每一次越嚟越多啊！突然間離境可能一個節日就幾廿萬走，跟住又幾廿萬翻嚟。咁呢個 trend 係越嚟越多嘅，即係可能大家出去旅遊嗰個係多咗。咁但係呢個係睇到啲嘢啦，呢個就係淨係嘅香港人淨流出流入，呢個係機場，呢個唔係所講嘅機場。咁你睇睇2020年中啊，到2022年中咧發生咩事咧？就係淨流出，全部淨流出，大部分就係淨流出，即係啲人搭飛機走咗之後就唔翻嚟啊！咁呢批就係移民潮嗰段時間啦，兩年到啦。咁而家就係有啲翻嚟，有啲即係有啲，所以而家就睇唔到個淨移民潮啦。咁但係睇下有個所就係喺今年2月咧，有個藍色巴嘅淨流入咧，係嗰度係好多嘅。2月突然間就多人，但係呢批人喺之後嗰3個月都走唔晒嘅喎，即係2月入咗好多人嚟，但係唔知去咗邊度啊！冇理由搭飛機嚟又搭高鐵走啦啊！咁所以呢個就係即係2月已經有一批人就入咗嚟，但係唔知去邊度啊！咁呢批就係咩咧？就係 mainland visitor 國內嘅，即係唔係揸緊身份證，佢係經機場入嚟。咁你見到咩係淨流入？過去2年係淨流入咗嚟，從機場入嚟就冇走到。咁呢批係咩？呢批就係高才優才啊，從機場入嘅嚇。咁其實點解咁多人翻內地咧？頭先我講過，唔係淨話2蚊搭車或者係咩？而家平，以前內地啲咪仲平係咪？咁因為而家內地真係唔單止唔係我哋以前諗過咁落後啊，而家係先進過香港啊。呢個咧就係13號線，人哋已經喺嗰邊咧起咗條鐵路噶啦，我哋都仲未有啊。喺13號線即係喺南山嗰邊啊。咁呢個係13號線，咁我哋地鐵站都好靚喎。呢個係咩？呢個係深圳嘅一個全國最大地鐵站，呢個係江夏北站，好宏偉嘅，而且一個打卡點啊！大家好多人啊，即係都可以睇呢個打卡點啊。就你睇見到我哋翻內地唔係因為淨係平，而因為唔單止平，個質都好啲嘅啊，個質都好啲啊。呢個係國內最大嘅商場啦，一方商場，咁我哋絕對唔會差過而家香港嘅一啲即係大商場啊。咁但係國內啲問題都遇到同一個問題，進咗咁大商場咧，佢都係淨係一個 section 就係個 food court 或者賣餐廳嗰部分特別多，賣衫嗰啲都唔係特別多人嘅，所以香港面對嘅問題都唔係話淨係香港面對嘅問題啊。嗱，呢個大家知唔知喺邊咧？嗱，大家以前去買電子零件喺邊度買咧？香港就係深水埗啦、黃金商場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叫華強北，就喺你搭1號線咧就華強到華強北啦，即係中油街。咁佢呢啲係只不過華強北入邊咁多大廈之中其中一個大廈。咁如果你去到咧，你有去過咧，就叫好震撼嘅，因為呢個量啊，佢唔知點樣消化。即係如果純粹係深圳嘅人
深圳居民就冇可能消化到咁大量嘅電子產品嘅銷售嘅。咁呢個係你如果去到咧，會有啲外國人，即係其實呢個華強北呢個咧就係服務全世界嘅啊。咁啊，比我哋阿苗街啊嗰啲其實規模大好多㗎。咁香港而家你睇翻個人口咧，即係點解有嗱？你見到有幾個特色嘅，第一女性多，女性多主要因為外傭啦。咁但係小朋友都少嘅，你睇1.5、1.4係少嘅嚇。即係但係全世界而家最少就唔係香港啊，即係南韓。南韓嘅即係嗰個南韓後生仔咧，其實就基本上係躺平㗎啦。即係我哋譬如統計嘅失業率啦，你睇個南韓嗰個失業率咧，譬如年青人失業率16到25歲嗰就唔係好高。咁但係咧，最大問題我哋統計失業率嗰陣時咧，都會問佢，即係問兩個問題。第一，你有冇有一份有 pay 嘅 job 啦？如果你有就唔係失業啦，但係冇，仲要問第二題問題，你有冇揾工係嘛？咁香港都有啲人失業就揾緊工，即係過度啦。但係佢直情你問第二條咧，佢都話冇嘅。我冇揾工，我冇嘢做，我冇揾工。咁咪睇唔到失業率嗰度咯。咁睇落好似失業率好低，其實好多人躺平咗啊。咁喺內地呢個就咩咧？老人家多咗，我哋老人家多咗。咁老人家消費咧，你嗰個樂齡經濟咧，就當然有啲係香港啦，但係有啲會翻到內地喎。而家香港大家如果有香港嘅老人院咧，其實比較擠迫啲㗎。呢個就係內地一個，我上去中廣東參加影個相就係呢個就係一個，因為內地而家咧就係佢咁樣起嘅一個醫院區，醫院區隔離就一個咁嘅老人區，咁啊好靚嘅。咁佢就起啲咁嘅類似嘅酒店房，大概係我諗係300-400尺到啦。咁賣一個使用權俾你。咁我嗰時問佢幾多錢咧？大概係百零萬人民幣，但有40年，40年咁唔錯㗎。香港如果同樣嘅嘢，可能都要500-600萬嘅40年。咁但係如果你如果係40年嘅話咧，我哋呢個年紀差唔多要開始買㗎啦，咁咪就會蝕俾佢啊。咁我哋而家香港即係我覺得有個關愛基金，我哋而家都係會有啲資助去國內香港啲人去國內養老嘅嚇，咁都係揾緊啲合資格嘅一啲。咁佢哋又唔將佢哋附近就係醫院啊，而且大型。香港老人院最大問題咩就係分得比較散啊，所以就冇一個經濟規模啊。咁如果香港有一個好大嘅，譬如1000人嘅老人院，咁其實就可以有經濟規模。咁但係1000個老人院有咩問題咧？就係你一定會喺個地方。咁啊啲仔女去探佢就唔係好方便，咁所以就兩難啊，比較兩難。即係如果你話有個喺小欖嘅一個可能有1000人嘅老人院，咁可能好大規模啦，好靚啦，但係子女探訪就唔係咁方便啊。好啦，咁啊另外就係線上消費咧，即係我哋上線買嘢係多咗啦。咁呢個就唔係淨係香港嘅一個現象啦，所有嘢都係即係所有國家地方都多咗。咁但係你話我哋比例係咪多咧？又唔係好多，得10% 到。即係我哋啲零售商用即係線上 e-commerce 就少，咁呢個係咩原因咧？因為香港大部分啲中小企或者單頭餐廳啊店啊，佢就冇呢個資源啊去做一個網上嗰個平台。你要請一個 full time 嘅一個 technician 啊，其實2-3萬㗎嘛，咁一般就請唔到。即使我哋譬如 department 中大嗰個 department 咁，你 faculty 冇翻20-30個人咧，你請唔起一個 technician 㗎嘛。咁所以呢個我覺得香港政府係可以支持下嘅，即係可唔可以幫佢打？而且一定要打平台，因為我都講過將來係可能係冇零售呢個字啊，你就唔可以靠你周邊嗰啲街坊去買嘢嘅。咁人哋有，你點解要開到網上平台咧？就係你一開咗之後咧，你個店面就可能嚟自全世界喎。即係即係你啲人翻上深圳，咁你都咪吸引翻啲深圳嚟買嘢咯。咁所以香港啲店你要打造自己嘅網上平台係重要嘅。咁但係又冇個集中地，因為你自己個店自己冇人會嚟睇你嘅。所以香港會有一個香港式嘅，好似係淘寶啊咁樣，即係可能由政府帶頭整個香港網，咁啊大家香港買嘢咪擺上去咯嚇，咁啊全世界嗰啲人咪呢個集中呢個網，所以政府可能另外一個責任就係打咗個平台嚇，俾香港啲店擺上去，因為主要係負責向外宣傳嚇，大家就睇入嚟呢個網咗先啦，即係睇咗先。咁啊 online retail sales， 咁你見到嗱都係11月，嗱頭先都係啦，11月特別多噶嘛嚇，11月特別多㗎呢個係11月特別多啦，咁有個週期。咁國內呢啲銷售有週期嘅，即使唔同產品咧，譬如如果你睇翻賣譬如手機都有每年可能出1架2架。咁你睇翻譬如蘋果賣手機嗰啲週期咧，你要睇翻其他國內品牌，佢就會避免蘋果譬如蘋果今個月出新機，你就唔會今個月出新機嘅，你一定可能隔一隔消化咗先啦。咁所以係有啲週期喺度。好啦，咁你睇到我哋即係呢個主要係用數字啊，用 AI 啊，而家都有啲新成就係而家就直情係去 AI 可以分析到你究竟你平時係點樣消費，直情係好 specific 嚟推薦嗰個產品俾你嘅，睇下咩網啊，咁會推薦產品俾你。
咁而家係即係有呢個乜嘢。咁另外就賣廣告啦，即係我哋以前要賣廣告，主要係咩咧？一定係電視啦嚇。2012年嗰陣時，電視係佔21%嘅。而家冇人睇電視㗎啦，咁所以而家最多都係上網㗎啦嚇。咁就所以係呢個都有一個轉變啊！呢個主要係個宣傳模式嘅轉變啦嚇。好，咁我呢個就係即係我哋一路發展啦。咁呢啲，但係呢個係全世界都係有咁嘅發展嘅，尤其是譬如而家中國國內已經係飽和，而家發展最快就係可能喺南美嘅市場啦，喺電子商貿啊、電子支付嗰度。咁嗱，呢個就係咩？就係嗱，呢個就係送外賣。我哋所以送外賣，我哋以前有3間噶嘛。咁啊喺嗰個年代就有 Food Panda 啦、Deliveroo 同埋 Uber Eats， 後尾先有 Kita 出嚟。咁而家已經喺呢度3間入邊已經係走咗2間噶啦。咁你見到一路增長緊，即使你係嗱，呢個當然係因為 Covid 嘅原因啦。Covid 之後咧，可能冇以前 Covid 咁多，但係都有個增長喺度。咁啊，你睇翻之前 Food Panda，佢有啲係有2個平台嘅，即係我用2個平台可以用。咁而家其實我哋，譬如你睇翻幾時加入嘅咧 ，Kita 就係2023年中，咁佢哋發展得好快，因為背後係美團。咁啊發展得好快，咁但係咧，佢發展得快嘅原因啊，當然國內佢有可以不計成本同你做個價格戰啦，同埋搶個市場啦。咁但係有一間走咗，但係即使你話全世界或者全香港剩翻一間咧，都好難話好貴嘅，即係你打走幾間，你都好難加價，因為你而家係賣外賣，其實都有好多即係 alternative 嘛，你可以落街食得，自己煮又得嚇，唔一定要食外賣噶嘛。咁同埋你話佢賺錢嘅，就算 Kita 咧，佢賺錢都係油尖旺啊嗰啲區，用步兵一行一下上就啦。如果你要出車啊咁樣坐電單車，佢就計唔掂條數嘅。咁而家同埋而家嗰個外賣最大嘅樽頸位就係我最多就喺區內，我好難喺呢度叫間赤柱嘅餐廳送啲嘢過嚟嘅，即係暫時做唔到呢樣嘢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即係你就算有個外賣平台咧，有冇餐廳願意即係配合你咧嚇？即係如果你係收得貴，即係你去其實我諗緊啲咩就係我獨家做外賣，跟住所有餐廳要我做外賣咧，我就收到好貴。咁但係餐廳有數計啊嘛。咁所以大家一個互相形成一個即係互相依賴。即係如果餐廳唔 join 你淨係送外賣嘅平台冇用啊嘛。咁所以即使剩翻一間，我都唔覺得佢可以有能力加個收廳，即係將個餐廳即係提成嗰部分增加得好快，因為個競爭都仲係好大。嗱，咁唔單止係平時嗰啲輕型嘢啊，或者咩啊，你仲重傢俬啊，一啲 fixture 或者 furniture， 而家你買嘅都少咗啊。香港 retail， 咁啲人喺邊度買傢俬嚟㗎？咁啊，偉大佬，即係你係連傢俬都揾翻嚟啊！咁呢個其實已經係好耐㗎啦。即係我記得我以前10幾年前嗰間屋裝修，我都唔喺香港去新填地街啊買嗰啲建築材料，都係上深圳跟住叫佢運過嚟，同一樣嘢嚟嘅啫，不入平好多。好啦，咁啊，另外就係 green 啦，可持續消費啦，或者 sustainable。咁而家你嗱，咁當然有個代價㗎啦，即係大家係中意綠色嘅，大家中意環保，但係都係有個上限嘅。我支持環保係有上限嘅嚇，即係因為你透問卷咧，其實冇乜意思。你問啲人支唔支持做環保，梗係90%幾都支持啦。俾多一倍電費好唔好啊？唔好啦。咁你願意俾多幾多咧？我支持環保願意俾多咧，日價就喺呢個訪問就係查到就係大概10% 到啦，俾多10%我都願意俾嘅，多10%咧就冇得俾啦。所以有陣時唔係淨係純粹係價值或者係 taste 啊，都有個代價喺度啊。即係你俾少少，佢支持環保我願意嘅，但係你俾好多咧，都係講翻經濟效益啦嚇。咁啊，所以而家所有嘢咧，你都有個可持續即係個概念。咁我覺得呢樣嘢慢慢都會變嘅，即係就同經濟理論啊都冇乜點樣違背。因為我哋經濟學雖然話我哋完全係自由競爭咁，但係自由競爭你得個底線噶嘛。以前我哋可以接受地溝油，而家就唔得噶啦嘛。咁所以呢個其實都係一個消費產品嘅底線慢慢嘅提高啊。咁同埋咧，呢個就係近期咧，就係可能大家對個將來啊，即係冇乜信心啦，息率又高咗啊，即係中美又有個矛盾，咁所以呢個就係令到消費下降。咁呢個都係經濟原因嘅，你將來嗰個收入不肯定，咁你咪減少消費咯。呢個就唔係個消費，呢個就係內地多啲，香港就比較少啲。內地而家其實就真係好得意㗎，即係消費係少咗，同埋嗰啲經濟理論都唔係好 work 嘅。因為睇翻譬如內地而家有個，你睇佢個定期存款啊，內地過1-2年嘅定期存款個利率一路減嘅，即係如果你正常情況之下，利率一路減咁，你咪攞錢出嚟消費咯。
啊。咁但係佢唔係喎，佢個定期存款利率喺度減咧，佢個定期存款喺度升。咁即係話利率低嘅之下，你都唔將啲錢攞嚟消費，你又攞嚟，你更加可能跨省就為咗跨省去存就為咗個0.1厘嚇，即係佢淨係唔消費。如果內地係對可能係對嗰個將來嗰個睇法咧，暫時都唔係咁肯定啊嚇，即係啲樓會唔會繼續跌啊咁樣。咁啊內地呢個係謹慎咗嘅。嗱，另外就係啲體驗式嘅消費啦，即係政府頭先黎秘書長都講過，搞到盛事啦。咁而家都好多係盛事消費、打卡消費啦。咁其實內地人嚟消費咧，佢都唔係話唔一定慳錢喎。見到佢有啲餐廳咧，譬如我去到一間天后一間賣牛腩河粉嘅，有間好出名嘅，都貴我自己親自食下，都好食嘅新鮮。咁但係一個河粉係75蚊，75蚊。咁我打開餐牌咧，間鋪就好細啫，但係有日文啊，有好多人排隊啊。咁即係唔係平嘅嘢，只不過你可能係比較有體驗式嘅，可以打到卡嘅，咁就吸引到人。咁香港而家餐廳都係解決方案就係第一你要擺上網買啦，第二咧譬如餐廳一定要罐頭化，即係你個餐廳賣啲咩最出名咧，你將佢賣成罐頭，整成罐頭可以譬如咖啡或者呢啲 XO 醬咁樣，或者一啲嘢你可以包裝。咁就你間餐廳無論幾多個位，你幾時開店，你都係一路賣緊嘢啊嘛，將嘢罐頭化，所以你就唔好淨係睇你啲街坊生意嚇，係睇網上。咁另外有打卡式啦，即係如果你有個特色可以吸引到啲人嚟打卡嘅，每間餐廳可能要自己有個 feature 喺度嚇，即係有個 signature 喺度，咁就可以吸引到啲人嚟嘅。好啦，咁即係結論就係主要有3個變化啦。第一就係跨境消費變咗常態化啦，呢個係可能係經濟原因，亦都有質量嘅原因啦。第二就係數字化，呢個就全世界都係咁噶啦。咁另外就係可持續性啦 ，green 呢個都係全世界都有咁嘅傾向嘅。咁如果你係一啲鋪頭咧，應該點做咧？第一，一定要適應新消費需求啦，即係真係唔好諗住淨係呢間餐廳就做呢個生意。呢間餐廳而家應該係咩咧？而家應該就係一個 showroom。我有啲咁嘅嘢食，跟住你上網買啦。應該就係一個展覽廳，就唔係等人嚟坐喺度食啊。所以係將佢罐頭化同埋適應新嘅一個需求。咁香港而家啲粥店譬如賣粥嘅冇生意喎。點解冇生意咧？其實粥呢樣嘢，生滾粥啊，呢樣係廣東人啊先至食啫嘛。北邊嚟嗰啲佢哋未必食粥噶嘛。咁我哋睇下內地有冇粥店啊？深圳有冇粥店啊？都比較少。咁但係佢哋有一啲係賣腸粉噶嘛，蒸腸粉噶嘛，即係買個機器嚟蒸腸粉。咁你咪學佢咯。即係如果喺嗰度生存到，即係呢個模式生存到啦。但係淨粥有啲問題咧，就係個 taste 問題，佢哋唔中意食。第二咧，你送外賣都唔方便噶嘛，成嚿咁熱嘅嘢啊，所以粥麵係好難做嘅。食品都係香港，譬如你出口食品都難做嘅。即使我哋最出名嘅，譬如蠔油，香港人好中意啦，但係蠔油都係好講地道噶嘛，好香港噶嘛，北方人係唔食蠔油噶嘛。咁所以香港最成功、最可以賣到去內地嘅食品係咩咧？就係啲曲奇餅啊。所以一定要買乾貨曲奇，可以攞嚟送禮嗰啲咧，就會有生意啦。咁數字化轉型啦，要網上啦，呢個可能政府幫啦。可持續發展呢個都政府都可以幫嘅，因為其實而家我哋講 ESG 咧，其實就係嗰個上市嘅啫。但係政府都可以發認證㗎，譬如呢間餐廳話好環保喎，政府會發個認證俾佢咯。咁大家見到話有個 ESG 餐廳，咁我咪入嚟咯。咁咪可以幫到佢生意喎。政府個成本係零嚟㗎嘛，即係我認證呢間餐廳係好環保嘅。咁有啲支持者都會入嚟㗎嘛。咁最緊有個即係 accredit 有個好高層面嘅認證啊。因為你好難揾評級㗎嘛，大公司就揾 ESG 評級，即係中小企冇㗎嘛。咁私人消費支出下降，呢個就未必係嘅，呢個可能係週期性嘅啫。好啦，咁今日講到咁多。